得未啊？OK。華呼召請聽到嗎？華呼召請歸家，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。往日屋邨一齊記得嗎？歡笑與喧嘩，我的童年你不缺席對嗎？Thank you， 記得聽翻我啊！Thank you。我嘅感受就係好感恩啦。係咯，亦都係因為呢套戲係7年前導演同埋監製願意俾一個咁好嘅角色我啦，咁有發揮嘅角色我啦，咁所以好感恩嗰陣時佢哋願意冒險用我，所以希望冇令你失望，導演。係，所以係啦，係啦，都咁樣啦。我諗我喺呢一套電影入邊，唯一接觸到我已經存在喺呢個世界嘅時候，就係最尾嗰一幕，03年嘅時候，嗰陣2歲，所以咧，其實我係冇真係冇好大記憶嘅，老實講。但係有一個位咧，我係覺得同我嘅童年好 relate 到咧，就係因為我都係屋邨長大嘅，咁我細個咧喺我同一層咧係有5-6個由細到大一齊玩嘅童年夥伴。咁當然而家我哋大個咗咧，有啲係 keep 住有聯絡啦，有啲已經搬走咗啦，有啲係真係冇聯絡。但係我睇嘅時候，同埋我唱緊呢首歌嘅時候咧，我係一去到華呼召請聽到嗎啦，我就會諗起佢哋咯，即係覺得啊，好掛住細個一齊，我哋會喺走廊嗰度開生日會啦，會奔跑啦，同埋俾阿媽鬧啊罰企嘅時候咧，隔離屋嗰度門都永遠會為我打開咁樣，即係呢一啲嘅屋邨情懷同埋香港人回憶咧，我都係擁有。但係我睇緊嘅時候咧，我就唔知咩係 express。探歌詞梗係知啦，而家都仲 hit 緊。我有玩嘅，我有玩。探歌詞有玩，但係就唔係咪就唔知咩嚟㗎啦咁樣。係，但係就執咗粒啦已經。開翻啦！啱啱開翻啦！即刻上網睇下先。但係就我覺得香港真係好靚，即係無論係嗰陣時嘅香港，定係而家嘅香港，定係2000年代嘅香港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即係你得2歲，但係你嗰個點解你經歷過咩細個出去玩嗰條走廊同我細個嗰啲一樣，咁冇可能，我哋爭係20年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嗰個年代應該係你門口可唔可以擺個地主㗎？細個可以。嗰個佢特別鬆肉扣分。咁會唔會晾啲衫喺屋企門口啊？咁又好似冇喎。唔一樣咯，我哋嗰陣時仲得㗎。係啊。咁我哋講緊嘅係話80年代、90年代成長嘅時候，我哋都經歷過一段嘅所謂黃金嘅時候。咁但係呢個黃金時候幾時完咧？咁一個好戲劇性嘅一個日子就係2003年4月1號。嗰日其實如果大家應該有印象，就係呢個 SARS， 即係襲擊香港、攻擊香港嘅時候最猛烈嘅時候啦。即係亦都係好似話係宣佈係一個疫埠啊，咁啊大家都趕去超市買嘢啊，嗰種恐慌，同埋當日愚人節當日係傳出嚟係張國榮，我哋一個比較好尊敬嘅一個藝人啦，佢自殺，大家以為講笑，但原來係真嘅。咁呢個打擊特別對我哋即係從事呢個行業嘅人嚟講係特別犀利嘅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嗰個監製編劇錢淑慧小姐，佢當日佢除咗收到呢啲咁嘅噩耗之外，佢仲收到佢親人話俾佢知病咗啦。咁就跟住喺同年嘅某一日
佢親人都即係走埋。咁親人係阿張國榮哥哥、張國榮先生嘅忠實嘅粉絲嚟嘅。咁無論在公在私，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比較震撼嘅日子。咁所以我哋選定咗，我哋收尾補咗對白，就揀咗呢日作為呢個戲嘅總結咁樣。